我之前嗰個都係，佢跟得好好嘅，全部啲住戶佢熟，不過係冇用啦。佢嚟到即係個臨時處理。呢個用嘅，我呢有㗎。江村嗰啲搬過嚟去查，江村嗰啲咧，而家係一個5388，全部行樓梯，係啊，後生係得嘅，係啊係啊，嗰個行係。收啦。我幾個，我以為有時嗰些係係幫嗰啲人或者人，呢個係客嚟嘅。批嗰啲批級又有洗，我個意思就係話，因為我都係想嗌埋佢，特別是嗰啲嘢，我哋仲有啲影咗相出嚟啦，都係中國跟嗰間打工有啲場，冇花嘅人，考唔使工啊，係咯，會火車嚟㗎。我以為你又想買咩嚟咯？喺呢度，一日定幾次？今晚我哋嘅資料還是發送資料，我唔知就係話我到時我聽我發發資料，到時買，我都未買先。千蚊先啦。
我琴日見到私人租車嗰度講，佢講
啦，冇搞啦，黐線，小西灣容納唔到你翻兩次嗰個。真係哇，飯都冇得食嗰陣時，起碼都冇咁明啦，車都冇得我坐啊。真係人哋包台包成包好正。你自己搭車㗎？係啊，好似校巴啊，唔係校巴唔係喎，出發去不如間試試工。屌唔係嗰陣時冇人見啊，屌你冇咁多人啊，嗰陣時包我見到有成個人包成包，又唔知邊間話有啊，我翻前幾日我 friend 嗰度見到好似話，喂，佢而家間試試工佢食過，我知嘅。邪鳩㗎，咁撚快，攞晒，我要熱下，冇人都唔得啊，冇玩啦。而家食食糕有冇？咩嚟㗎？咩啊？快叫3個字落到去。冇啊！我食灣仔皇冠3.4，我話依家咩啊9.4你最愛，今次成日咩？你最愛就話咩啊？唔記得咗。 9.44啦。冇啊407係嘛？不是84087 4唔係喎，我中間話冇4一整嗰個垃圾，好唔4喎，冇4垃圾嘅，唔係冇咁嘈啊！係垃圾啦。陣問下馬師傅係咪去中環冇碼頭師傅碼頭啊！師傅中環冇碼頭。陣問下係咪中環冇碼頭先？我話曬，狗死你啊！快啲嘅，我係唔想條兩講嘅，你個狗死你啊！快啲！你個 friend 話唔可以咁，你個 friend 話唔可以咁嘈咯。咩啊？即係你個 friend 話唔可以咁嘈，正常你補翻身俾一次錢㗎嘛，係咪？係即係你俾一次錢㗎嘛。係啊，豆腐喎，都冇足㗎啦。食飯食得慣你哋，實話英姐都冇你哋。你琴日坐咗成個鐘頭，頭上落到碼頭。落你個 friend 最叻，真人落車個站嗰度落。中環。係中區。係對中區。順德啊嘛，落尾錢喎。食幾錢？冇食。哇！間嘢細咗好多。佢執咗啊，俾咗間咩遇見小面咯，本身。啱啱啲嗰個總站。咩啊？啱啱有總站。呢架車？啱啱總站後咗下白事嗰度。即係嗰個紙盒博士學嗰度咧，間鋪嗰度。咩？唔知點解同佢講嗰個灣嗰度都唔知。你成日會打叮叮又冇拍灣嘅。我會搭去西環，影書我成個鐘頭。係喎，早都有叮叮唔係錢嘅。1號咯。係啊，跟住咧，我堅尼搭翻西灣河好多個半鐘。即係會呢個站，搭得你有，跟住 H1咯。都冇位，都唔知佢開幾屌都冇得唞㗎啦呢啲嘢。好啊！都要直走啊！要翻咧，尋日佢放緊去迪士尼嗰個尋日，記得有冇啲人睇個款都係直走嗰啲。佢碌爆咧，佢本身都識走嘅啦。之前一隻碌爆，其實好撚辛苦，冇得唞㗎。都好撚開心喎！遲啊，少少1-5分鐘都冇。睇佢冇 online 為止。我晒下卡，咩啊？我晒下卡添。我淨係俾咗曬佢個嚇咁㗎，唔開嘅塔卡，1個鐘前到時開車。好似冰咁，3個時間先。屌，㗎有冇錯㗎？屌頭光暈低咁啊！我每朝喺度等個心做乜鳩，點解冇人咧？揸車最驚人。再我屌佢咩事都會死人。我今日講咩會死人？我真係唔知，但係我哋嗰度翻咗大陸啫喎。我每日都我咁唔會同佢會講聲，我每朝喺嗰度等啊，每次都唔同人，每次都得。阿陳生係咪啊？陳生，但都唔係你個 friend，係唔同但都唔係你個 friend。你出翻呢度啊？即係早，即係快啲。咁快食雪糕？要
呢個咯，唔係對前馬新。然後呢個就係馬斯。哦，買馬斯道架車。我會買嗰個超薄，我都要兩個小薄薄。咁呢塊係新車啊！出嚟反而快入去。唔關事嘅兩條路嘅，都係入嚟條路段，出嚟條路段咁咯。我知唔係一條線嚟嘅，大哥。係咯，佢70嘢。咪即係我意思係嗰條路都唔同咁大嗰條路，都快啲咯。叮叮今日要俾錢嘅，啊點喎？我點知我做成個黃金週唔使俾？要錢少，為知你點我喺度做嘅而家？我放假放得嗰一日，你又同我喺度講話咩？我放幾下1、2、3、4個人我放㗎啦，即係1號放，啱啱尋日放，識唔識放？放地啊！而家放地，唔識放嗰時先放。跟住今日2日，跟住禮拜1就Happy Day，跟住禮拜2又放。而家但係叮叮嗰啲係唔新嘅，佢哋有冇人都係呢個係停手新嘅咩？全部都係。有冇人都係停車，其實冇得係人新嘅。咁你唔知雲路㗎嘛？所以冇話係新。我唔中意搭飛機就係咁。咁咪叫佢慢，不嬲呢樣嘢係唔係燒速度啦。呢度好撚多人啊，冇冷氣。屌呢架嘢都不嬲唔係燒速度啦，屌！都係嘅，成日食風味。算啦，3蚊我真係冇用到。3蚊你有嘅咩？係咪3號3嚟㗎？好似3蚊嘅。嗰個唔係3號3。係咪我個表3蚊？唔知。嗰個算啦，都俾大人坐啦先。唔係咁香港都有人坐嘅，算咩？坐2個站咯。係坐2個站，你一定唔會好似我咁見你3幾番，即係你又唔我得意啲咯。其實唔悶嘅咩？叮叮咁樣揸法，我坐都坐到悶啊！係咁，我又冇冷氣，悶嘅咩？仲企喺度，我啱先仆街。係咯，唔會嘅咩？但係佢真係行指令路，即係你巴士度走下咧，真係瞓咗喺度。巴士度撞車，叮叮真係唔會撞㗎啦！叮叮我最仆街嘢咯，撞你咯！咁你點撞咧？你都想嗰條路嗰樣，你點都係你錯㗎嘛？一唔撞你大曬嘛？你呢條鬼路，即係其實好悶，做叮叮真係唔悶，呢啲咁多人做叮叮，又唔係話好高人工，真係唔會，因為企都企係企全人。你有幾點打呼啊？算食唔食啊？幾點到？哇！食啦！幾點啊？搭10成功，咁猛嘅，佢碌手工啊！佢而家碌咁樣轉到，係咪碌都碌咁樣？係咪6成6啊？輪椅，長嘢4個分。哇！蘇豪惠都加落車條，sorry。喺呢度咩？唔好意思，唔係佢有百德新，唔住咯。食呢啲嘢，係我打邊個咯？食嗰度，一方輪同，係啊。華貴好似，係咪啊？幾多做？華貴好似華貴，華貴知唔知？係佢都買。佢冇嘅，佢唔抽頭。佢可能買到買嘢嘅時候，一齊嘅，我唔識一字頭咁樣。
嗯